噔歡迎嚟到阿小嘅影片啦。咁呢個標題，因為我諗到一個 idea 啦，係啦，我諗到一個 idea 就係定時出呢啲咁嘅專輯咁嘅嘢啦，類似報告咁樣啦。點都好啦，歡迎嚟到阿小嘅小 report。係啊，歷記添，見到我戴住個凋零骷髏頭，好型嘅。係啊，咁我哋好耐冇見啦，我哋成差唔多成個月啦，係啦，Creeper 都喺度等緊我，咁所以呢，係時候真係要重出江湖啦，咁就因為講起嚟，點解會咁呢？點解會成個月都唔出片呢？係咯，喐都冇喐過，影都冇過，咁就係因為有啲考試啊咁呢，要溫習，咁同埋嗰陣部電腦唔長進啦，咁就係咯，有少少唔長進啦，係啊，唔知咩問題入 Minecraft 超力啦，係啊，入 Minecraft 超力，甚至有時拎到入唔到，都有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搞掂咗呢個問題咯。咁好嘢！咁見到我做呢個少少嘅壁布版咧，係好啊。咁話明近況專輯，咁又唔廢話少講。咁呢個其實係啊，我而家就換咗個新嘅 channel，係啊，新嘅 YouTube 帳。咁阿小與阿 T 呢個系列就會停止連載嘅啦，腰斬咗咁就，因為嗰個 YouTube 帳又唔見咗啦，係啊，好對唔住，佢即刻開多個啦。所以係咯，咁所以就換一個 YouTube 帳啦。咁如果想繼續追我啲新嘅動向，咁就訂閱我呢個新嘅 channel 啦。係啊，真係好對唔住，真係，唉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真係，原諒啦。咁就我繼續訂閱我呢個新嘅 YouTube 帳channel 啦，咁就可以繼續睇我啲而家呢啲嘢嗰啲影片啦。係啊，咁呢個就會定期出啦。呢個唔知㗎，可能出到譬如話阿小唔知咩生存，又生存到第10集，又玩有一個。咁其實呢個就有一個係玩唔到啦，係拍唔到片嗰陣咁嘅 idea 啦。咁就諗住近出呢個就講近況，又拍片嗰陣就唔使講咁多咩咩，我下次咩咁專注玩遊戲啦。係啊，咁呢個作用就係咁。作用唔係幾大嘅，純粹有趣。咁同埋知道我近況啦，係啦。點都好啦，好耐冇見。咁我近況就開始啦，唉，又好多多，又好多多。咁係，即係拍完呢個嘅重出江湖嘅嘅小 report 呢，咁係啊，過咗幾日啦，過咗幾日就會開始我嘅單人生存噶啦，係啦，咁敬請留意。咁同埋阿小與阿 T 呢個系列，我啱啱話咗停止連載啦。咁我同阿 T 商量過，咁可能就遲啲出令全新嘅阿小與阿 T 系列，係啊，係咯，因為阿小與阿 T 呢個系列呢，兩個人一齊玩同一部電腦呢，你唔覺得好有趣咩？呢個系列好似有少少突出感咁樣呢，即係有一啲人單人生存自己玩啦，係啊，我都有，我都會有一個系列係單人生存自己玩啦。咁但係有一個系列係兩個人互相溝通，係可以訓練到呢種合作性，係咯，合作性同埋即係團隊合作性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兩個要就噶嘛，我哋兩個又要自己搞啲主意係喐啊，
咁我覺得咁樣 OK 啊，我都覺得係咯，好似爆漫咁。你畫畫，我作我寫句子，你玩我做旁白，咁我哋可能就係咁啦，求其一個係啊，或者可能兩個一齊傾都唔定。咁所以呢個兩個系列就敬請留意，係咯，敬請留意啦。咁其實近況專輯就唔會呢個，即係呢個係接播下呢個節目，就唔會長到成廿幾分鐘嘅會，通常都10分鐘之前完噶啦，係啦，係咯，咁就真係睇咗呢個先睇嗰啲我出嗰啲片啦，係啦，因為我想唔好唔睇我呢個啦，係咯，我呢個都幾好噶，係啊，咁係啦，咁近況專輯係啦，大部分就係咁咯，咁同埋都係再講多次，對唔好意思啦，真係訂閱可以訂閱我呢個新頻道啦。啊，同埋最後尾一樣嘢我想強調嘅就係呢，就係睇我條片呢，唔使擔心話我講粗口，咁因為我係唔會講粗口嘅，係啊，我係唔會講粗口嘅，片裏面更加唔會，咁可以放心啦。費事一陣間家長就係咯鬧咯，咁就可以放心較大聲少少，係啊，就唔好嘈到其他人就得啦，就唔使話啊笑好驚啊，笑講粗口啊，哇俾阿媽截停咗啊，冇得睇啊，唔使驚嘅，係啊，阿 T 都唔會啦，阿 T 係咪先？阿 T 都唔會，咁同我拍片嗰啲人喺真實生活呢，真實世界係啊，喺嗰邊嗰個世界，我而家係 Minecraft 嗰邊世界，阿 T 都唔會講粗口，咁同埋可能有啲人同我做朋友喺現實世界講粗口，不過拍片我都叫佢哋唔好講粗口啊，同我一齊係啊，係咯，強調翻呢樣嘢啦，就唔好問我啊講啲粗口啦，講啲粗口唔會講嘅，係啊，係啊，咁今集近況專輯就差唔多啦。記住訂閱我嘅新頻道，中意呢條片嘅話就撳 like 啦，同埋我唔會逼人撳 like 嘅，你真係中意我條片先撳啦，dislike 我都唔緊要，係啊，但係 dislike 呢最好就俾我個意見我點樣改善啦，唔好無端端就 dislike 啦，係咯，係啊，多謝啊，係咯，希望唔好嫌寫字，喂，打字麻煩又 dislike 咗就算啦，係啊，dislike 咗就算啦，唔好睇。咁可以俾啲意見我，等我改進下啦。咁呢集就我又唔會剪噶，剪片噶。你都見到冇乜嘢剪啦。咁同埋我後來就會整個錄影廠啦，唔好咁核突啦。呢個臨時錄影廠嚟嘅啫。係啊。咁除咗個面具同大家講，嘻嘻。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呢，就可以撳個 like。咁係啦，dislike 又俾個意見我，等下點樣改善呢？今集嘅小專輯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